嗱，我相信咧好多朋友咧都好怕喺屋企煮意大利飯。嗱，今日咧我教大家一個簡便嘅版本，有幾簡便，我一路煮一路同大家解釋。嗱，首先我哋咧就切少少洋葱碎先，青豆我預先咧已經飛咗水㗎啦，鮮蝦咧都將佢切埋粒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開翻個中火，我哋落少少橄欖油，跟住咧我哋放埋洋葱。洋葱咧其實我哋唔需要炒到金黃色嘅，佢開始變軟，大約係1分鐘到就搞掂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加埋呢個雞湯落去，煮滾佢先。個雞湯已經煮滾咗啦，落埋呢個珍珠米啦。我哋今次咧就用咗呢個日本米嚟代替意大利米，咁啊煮嘅時間就縮短啲啦。呢個咧係第一個關鍵。一落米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就會開始計時㗎啦。7分鐘之後，一個好好食嘅 risotto 就係喺你眼前㗎啦。第二個絕招就係預先將呢個日本米咧浸咗個2個鐘頭，煮嘅時間又會再短啲嘅喎。再2分鐘，我哋就可以擺埋頭先切咗嘅青豆啦，放埋啲鮮蝦落去添。呢個時候就真係要搞得比較頻密啲。哇！嗱，而家咧啱啱先7分鐘，熄火落哈馬山 cheese 同埋呢個牛油㗎，攪勻晒之後咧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好，搞掂。